Hello，大家好，咁歡迎嚟到我哋呢個 Miracle English 嘅呢個 Summer Course 嘅第一期嘅第零堂啦。咁我知有好多同學仔咧，都可能係 Form 4或者 Form 5嘅，咁可能都未必好認真咁諗過 DSE 係一件咩事。咁今日咧，我借呢個機會講下 HKDSE 英文嘅呢個考試係個咩方面嘅一個制度啦，講下佢啲分卷係點樣對付佢啦，同埋講下少少基本嘅資訊咯。咁第一樣嘢啦，我哋有四份卷嘅，咁第一份就係 reading 啦，第二份就係 writing 啦，第三份就係 listening 同埋 integrated skills 啦，咁第四份就係 speaking 嘅。咁卷一嘅閱讀咧就分兩個 session 嘅，就分A part 同埋 B1、B2 嘅，咁我哋之後會再講嘅。咁佢係佔成個英文科嘅20%，總共嘅時間就係90分鐘。咁卷二嘅 writing 咧就有 session A 同 session B 嘅，咁呢個之後都會再講啦。咁啊佔25%嘅，同埋總共嘅時長係2個鐘嘅。咁第三份卷啦，就係佔分最重嘅一份 listening and integrated skills，聆聽嘅綜合能力啦，佔30%嘅，約莫就係2小時15分鐘嘅。不過咧要睇每一年，因為個 recording 都會唔一樣。同埋咧，我哋有 paper four speaking 啦，佔10%嘅，咁就好快脆嘅。有個 group interaction 同埋 individual response。咁下面呢個嘢咧就係 SPA individual presentation 加 group interaction，咁佢就佔成個英文科嘅15%嘅。咁咧你就會喺中五同中六完成呢件事嘅。咁呢度特別要睇一樣嘢啦，就係唔好得罪日校老師啦。因為 SBA 咧呢啲嘢咧係主觀評分嘅，係冇任何評分制度嘅。咁學校嘅老師如果唔中意你咧，佢就可以特登拉低你啲分嘅。咁如果你呢四份卷做得再好咧，就算攞到五星星，你 SBA 好低分咧，你都係攞唔到五星星嘅。所以千祈唔好同日校老師搞壞啲關係，一定要同佢哋打好啲關係啊，建立一個友好嘅關係，等佢哋咧會俾高分啲你，幫助你 DSE 攞高分嘅。咁接下落嚟我就睇下每一份卷係點啦。咁呢個咧就係2024年嘅 Paper One 嘅。咁你可以見到咧 Part A 就係一個 compulsory 嘅部分嘅，咁你就一定要做晒啲題目嘅。跟住我哋落到去 B1 啦，咁就有 B1 同 B2 揀嘅。咁 B1 係咩咧？B1 就係一個容易啲嘅部分，關於 HKDSE English 嘅。咁如果你做 B1 嘅部分咧，你嘅滿分封頂淨係 Level 4嘅啫。咁我相信同學都知道啦，DSE 嘅 level 最高分係五星星。咁如果你做 B1 咧，你就只可以攞4嘅啫。但 B1 確實就係簡單啲嘅。不過咧喺2025年咧，其實佢嘅 B1 都唔係咁簡單，所以大部分同學就算成績或者能力再差，都應該揀 B2 嘅。咁 B2 咧就係難啲嘅部分嘅。咁 B2 雖然係難啲嘅部分啦，但係顧名思義啦，你可以攞更高分，可以攞五星星嘅。咁你做 B2 啦，就可能需要花更多嘅時間或者咁多嘅心機嘅。咁你就要盡量權衡自己嘅力量啦。咁如果你到中學啊，或者到中六尾，你都認為哇，我能力真係好差喎，完全搞唔掂 B2 喎，你想 aim4或者保3嘅，咁我覺得你係有機會要揀 B1 嘅。不過喺中六最尾嘅階段之前咧，你係真係需要諗清楚自己係咪真係一定要揀 B1，因為正常嚟講，如果你肯努力一下，肯改善一下自己英文能力咧，咁如無意外你都係可以揀 B2 嘅，可以 aim 高啲嘅 grade 嘅。咁第二份卷接下嚟呢個就係 reading passage 啦，會有 part A 啦，part B1、B2 嘅。咁接下嚟咧，我哋就講下呢個 paper two。咁 paper two 啦就分 part A 嘅，咁 part A 就係必須要寫嘅一篇文嘅。咁呢篇文你就冇得揀嘅，佢會隨便俾一個題材你嘅。咁你睇到呢度啦，呢度篇文咧就叫你寫一個投訴信，去投訴話呢間酒店唔係咁好嘅。嗱，你見到咧，佢呢度推薦你寫大約200字嘅。不過其實咧，你正常 DSE 咧就唔會寫咁少嘅，Part A 就應該寫300至400字啦，咁會穩陣啲，咁先有機會可以攞五星星嘅級數嘅。咁 Part B 啦，就係4揀1嘅。咁以前咧 DSE 咧就係會分唔同嘅 topic 啊，咩 Learning English through sports 啊，Learning English through social issues 啊。咁依家就改咗制度㗎啦，依家淨係得翻4個題目俾你揀嘅啫。咁咪4揀2嘅，咁佢哋會有唔同嘅一啲 text type 嚟 essay 啦、blog post 啦，仲會有 a letter to the editor 啦，仲會有一啲article。咁呢啲就係一啲你可能會見到嘅題目嘅。咁到時候啦，你呢度有400字啦，咁其實我就建議寫600至800嘅都不為過。咁你就要睇下你自己熟悉咩 topic 啦。咁我就覺得咧，點樣揀題目咧，就係揀你熟悉嘅 topic 多於個 text type。
有啲 text type 可能有啲同學比較少寫，例如 debate speech 啊，或者依家article 都好常寫嘅。投訴信嗰啲都應該唔會點考嘅。不過咧，你都係應該揀翻一啲你熟嘅 topic，例如佢雖然呢度係 letter to the editor 啦，但係你可能唔熟悉 Dolphin 呢個題材嘅。但係咧，你比較熟悉 musician 喎，咁你應該揀個blog post 咁嘅。你因為你熟悉 musician，你諗到嘅材料、諗到嘅內容係多啲嘅，所以你係應該揀一個，就算你冇咁熟嘅 text type 咧，如果你內容各方面夠好咧，你嘅呢個 structure 其實麻麻地都唔係好大問題嘅啫。所以最緊要揀一個自己熟悉嘅題目嘅。係記住啊，打叉，揀題目嘅時候係打叉嘅。咁我哋 move on 去 paper three 啦。咁 paper three 咧就有 part A、B1、B2 嘅。咁 part A 係咩咧？part A 就係聽就做。咁有 task one 啦、task two 啦、task three 啦、task four 啦。咁佢就會播一段錄音嘅，咁你就會聽住段錄音做嘅。咁呢個大概就係part A 啦。咁 part B1、B2 咧就複雜少少啦。嗱，呢度咧我哋淨係得part B2 嘅 data file 啫。咁咩係 data file 咧？part B2 或者 B1 啦，就係你需要從一本細資料集度咧，就攞一啲資料，跟住再加聽一段錄音，去幫助你完成3篇作文嘅。咁如果你揀 B1 咧，就係 task 5、6、7啦。你揀 B2 咧就係8、9、10嘅。咁正常嚟講啦，我就覺得你係應該揀8、9、10嘅，因為顧名我跟住以前所講噶啦，你揀8、9、10咧，你先有機會攞5或以上嘅 grade 嘅，which is 我相信每個同學都係希望係咁噶啦，所以揀 B2 係走唔甩噶啦。不過 B2 咧揾嗰啲資料就會好刁鑽嘅，佢啲資料會散飄飄，咁你就可能要花啲時間去慢慢砌翻晒啲資料，跟住再寫文嘅。咁呢張 listening note taking sheet 咧就會佢播一段錄音嘅，咁裡面嗰啲嘢咧就係你要靠聽嘅。咁有啲部分咧佢就係 B1 或者 B2 嘅，咁你有時都要睇一睇邊一部分先關你事嘅。我哋好快 move on 啦。咁呢啲 data file 啦，到時候自己揾資料，考試嘅時候就係咁上下嘅啫。嗱，我哋見到呢個 B2 嘅 question answer book，咁就叫你寫一啲文嘅喎，寫140字。其實咧，佢俾呢啲字數喺 paper three 度咧，其實寫咁上下就差唔多噶啦。因為咧 paper three 唔使賣弄花巧，唔使 show 自己 language 幾好嘅，只需要寫齊晒啲 point，搞掂晒嗰啲 task completion 各方面，好輕鬆嘅啫。task 9啦，可能寫個 email，跟住 task 10 script for YouTube advertisement，咁都係用翻 data file 嘅資料加你聽到嘅嘢寫翻落去嘅啫。咁最尾啦，我哋講一講 paper four 啦。咁 paper four 都係 part A 同part B 一個 individual response 同埋 group interaction。咁 group interaction 咧係點咧？如果你喺4個人嘅小組度咧，佢就會俾呢份嘢你，咁你就有8分鐘時間準備啦。唔係10分鐘時間準備，唔好意思，你要有10分鐘時間準備，咁就可能會睇到呢啲啦。咁咧你就可能會用呢度嗰啲 guideline 去講啲乜嘢啦。咁你就根據啲資料話自己 brainstorm 就寫一張 note card 嘅，佢就會俾一張好細嘅 note card 你，喺上面寫嘢，嗰8分鐘寫嘢，10分鐘寫嘢。咁10分鐘完咗之後咧，你就會開始討論啦。如果你係一個4人小組咧，你就會8分鐘嘅 discussion time， 3個人咧就得6分鐘嘅啫。咁你就就住講嘅 aggressive 啲啦最好。跟住講埋 part B individual response， 咁咧考官就會從呢度8條問題隨便問你一條嘅。咁有啲人咧就有個謬誤，就係認為佢問你越難嘅問題就代表你個 grade 越高嘅。咁其實呢件事咧係唔係必然嘅，因為有啲考官咧係中意隨便問嘅，即係佢啱心水邊條佢就會問邊條嘅，佢就可能會就算你講到5星星嘅水平，佢可能都會問你我最簡單嗰條，What kinds of food are good to donate？ 佢係純粹啱心水就問咩嘅啫。咁paper four 咧都講少少運氣嘅，因為咧我覺得就每年都有有啲 set 係難啲嘅。例如2025年雖然未有喺手，但係有啲人認為 beekeeping 同埋搭竹棚係特別難嘅。咁如果你撞到啲題目咧，你都唔使太擔心嘅，因為你啲 group 都差唔多。所以如果你可以諗到啲好獨特嘅 point 咧，其實反而你仲有 advantage 嘅，因為大家都諗唔到，但係你諗到咧，你會多好多嘢講，同埋佢哋全部都開唔到聲，咁就冇乜人同你爭嘢講嘅。咁今日大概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今日介紹咗4份分卷啦。咁如果你有啲咩特別嘅問題咧，你可以再揾我嘅。咁唔該晒大家，拜拜。